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今日想同大家咧講關於係訴苦啊。其實我覺得咧好奇怪咧，而家好多人都話唔好訴苦啊，訴苦係冇用㗎，又影響到人啊。咁其實都睇下你想揀嗰個對象，佢夠唔夠強咯。有好多人以為一定要揀最 friend 嘅、最熟嘅、父母嘅、老師嘅嗰隻，你覺得佢好有關係、好親密、好熟先至可以訴苦。因為你對佢哋有信任，但係其實有陣時候佢哋都未必 handle 到啊。係啊，要睇性格啦，睇佢背景啦，同埋佢真係 handle 到咯。你可以，反而有陣時你揾一啲唔熟悉你嘅或者陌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你會覺得佢冇咁快對你有任何嘅偏見，或者有咁快嘅判決。因為熟悉你嘅人咧，就會有一定程度偏向某一方面，無論佢係偏係支持你又好，disagree 又好，都係你會覺得唔知佢嘅反應，你咁樣講嘅時候，會唔會影響到大家嘅友情啊？如果你咁樣講嘅時候，佢會唔會接受唔到咧？因為你都熟悉對方嘅性格嘅，其實即係等於如果佢係唔中意食豬膶，你夾硬要去食嘅，咁搞唔掂㗎嘛。咁所以你有陣時喺適當嘅時候 timing 咁啱，如果你遇到一個人，你覺得喺嗰刻嘅感覺，你相信佢，咁當然都要小心啦。而家呢個時代係咪？咁即係不妨可以同人哋傾訴咯。你唔好講得咁白咁清楚，係咪？即係譬如有啲數字上、感情上，你唔使講人名，你可以講翻件事，講翻你自己嘅感受，其實已經好夠。係啊，有陣時未必話你需要解決方案。咁當然其實好多人而家都話唔使啊，你睇下，即係聽佢傾偈，陪伴佢咁咪得㗎啦咁。我自己覺得話雖如此咯，你陪伴佢，你聽佢傾訴係情緒咯，係嗰一 part。咁之後咧，如果你能夠幫助佢、協助佢解困少少，或者係解決，或者思考上方面扭轉翻少少嘅話，可以幫佢睇法唔一樣。咁其實佢可能佢之後就唔會有再進一步嘅情緒問題，或者再諗得咁負面。當然每一個人都係唔同嘅，或者真係即係可能聽到你都會覺得你梗係口響啦，你都唔知我個心幾空虛啊，幾孤獨啊咁。當然冇得比較啦，係啦。咁最緊要就盡力去即係唔好放大咯。點樣為之唔好放大嘅就係盡量出去多啲參加唔同嘅活動。去俾自己忙都有好做啲嘢，即係盡量唔好諗嘢先。我自己認為我自己唔係咩專家，呢個係我自己覺得我都會咁樣做。然之後做你中意嘅嘢係可以令到你 relax。譬如有啲人可能中意跑步嘅，有啲人可能中意做 SPA 嘅，做 facial 嘅，或者係有啲人中意出汗跳舞。總言之，你中意做你嘅嘢，但係有時最慘係你咩都唔想做。有啲人嗰個唔開心咧，唔想講嘢，唔想見人，咩都唔想做，就咁喺屋企咁樣。有啲可能開呢幾日都得㗎，唔食啊，咩都唔做啊，咁其實嗰啲會比較即係因人而異啦。有啲人可能3日，有啲人唔知幾耐，但係要俾自己 set 一個時間表，唔可以俾自己持續咁多日咯。係啊，呢個情緒線如果捉得太耐嘅話，好難升翻上去。咁所以係講翻重點啦，係你可以盡你所能去講出嚟，去表達出嚟。或者你識音樂嘅，你彈琴；你識畫畫，你畫出嚟；你想寫，你寫。係啊，唔使咁快驚人哋點樣諗你咯，你諗咗自己先。如果凡係已經好快 judge 你嗰啲，你全部唔好見，唔好理。但係唔好話，因為而家好多嘅所謂嘅理論話，唔好同人哋訴苦啊，唔好將你啲唔好嘢俾人知道啊，保護自己啊，你缺點啊，有乜又成？當然唔係話唔啱，係啱嘅某程度上，但係你都要需要揾一個嘅出口。去將佢抒發出嚟，用任何嘅方法，好似頭先所講啦，你可以彈琴、吉他、跳舞、音樂、運動、書法、寫字、講出嚟、唱歌，全部都係有方法，係令到你嘅情緒會好。當你情緒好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多嘢都唔需要解釋，或者係佢教你點做，或者係其實所以有陣時應該係先解決情緒，跟住再諗方法咯。係啊，冇話唔得㗎，所有嘢。所以希望能夠鼓勵到大家多啲去學習點樣去同人哋溝通。